今日睇下複合助詞得假，佢有得同假兩個單詞合成嘅。得假根據黃卓林嘅研究，佢有3種用法，我哋分別睇一睇。冰啊！倒落雪住個傷口先。喂，你唔好用晒啲冰得㗎，留翻啲俾我啊！我都流好多血㗎。喂，第一種呢，就係要求對方按我嘅要求做嘢，表示一種期使嘅語氣。喺呢個例子入邊呢，就係要求對方唔好用晒啲冰，留翻啲俾我。你今日好想拜門啦？基本上梗係係啦，問你上嚟揾我做乜嘢得㗎？係啊，嗱嗱聲拜祖師爺啦！第二個用法呢，就係用啲疑問提問，希望對方回答問題。咁喺呢個例子入邊呢，就係如果唔係上門學藝拜師，咁你上嚟揾我做乜嘢？你嘅得假就係表示提問，要求對方回答問題。啊！最衰都係你啊！好嘢唔見啊！我整啲家庭用品我彈啊，搞到人家咁嘅樣，你話俾蟲蟲見到幾丟架啊得嘅。第三種用法呢，就係告知提醒。喺呢個例子入邊呢，就係告知或者提醒對方，如果我咁嘅樣俾蟲蟲見到，幾丟架啊，幾失禮，幾冇面，就提醒對方呢個情形。